突然間急尿，突然間急尿，突然間急尿，準備製作明日跑視頻，突然間急尿。突然間急尿，我製作咗同埋 confirm 咗嗰個3月25號個跑步機半步跑，遲啲上抖音。
急尿，當驚急尿。突然間急尿又。瞓緊覺嗰時咧，心臟咧喺度震緊，佢咧好似有啲嘢包住喺裏邊震咁樣。同埋咧，我兩隻腳咧實咗，兩隻腳實咗，膝頭哥行路好辛苦。我製作 U-Cut 視頻時發現聲音被消失，我知道原因，因為跑步途中我上身左邊中間位置實咗，但係面積冇之前咁多。自從23條立法之後，我上身再冇實過，而係腳實咗，所以上身實咗應該係違法，同埋嚴重傷害身體。另外，緩步跑每個圈要花7至8分鐘，喺緩跑徑跑步6分鐘已經係好慢，一個圈7至8分鐘相等於健步行，即
係行緊路，以好快嘅速度行路。好耐以前，我喺緩跑徑行一個圈都係7分鐘左右。當晚我隻腳係被電磁波攻擊，發唔到力，差不多係半行半跑。突然間10秒，嗰啲緩步跑視頻全部製作晒，遲啲會上載上 Facebook 或者係抖音。今次買啲橙幾甜，我喺佐敦維康、尖沙咀伊昂買嘅橙都好甜，但係平時喺附近買開嘅超市買啲橙都唔甜。除咗最近喺銅鑼灣惠康買嘅28蚊2.8磅9個細橙就好甜，但係28蚊9個非常非常之細嘅橙係非常之貴。屯門百佳、佐敦維康同埋尖沙咀伊昂嗰啲橙都係10幾蚊，大約15至16蚊3個左右，可以話又平又甜。但以我嘅經驗，再去多1、2次，佢一係就貴咗，一係就唔甜。我喺荃灣西伊昂買嘅菠蘿排骨，呢簿只係貼咗2層，最上邊嗰層係8.44分貼嘅，48蚊減到25蚊。第2層係下晝6.04分貼嘅，48蚊減到29.9。咁照理應該有一張冇減價嘅48蚊㗎嘛，但係呢張冇出現到喎，唔知咩原因喎。份菠蘿排骨最少有4粒或者4個排骨係燶咗黑晒嘅，我冇食到。上次食嗰份都有1、2粒係黑咗嘅。我影相嗰陣時都未急屎嘅，後尾突然急屎。之前影咗相，啱啱食完咕嚕排骨，有急屎啊！突然間，準備食雞髀啊！
喂， Hello，喂，點啊？點解你？食緊嘢，啱啱食完咗雞髀。美元跌喎係嘛？嚇？美元跌喎，跌幾多？我唔知喎，啱啱睇啊，啱啱睇到下你打翻嚟咩美元嘅話咩特朗普加關稅咩加到美元冧啊，係咯，美債啊、美股啊、美元全部跌啊。我仲做咗啲美金定期添。咩？特朗普咧係俄羅斯間諜嚟嘅，佢專登整到美國嘅，我覺得係呢個機會好大。我睇咗網好多，即係網係咁講，佢其實幫緊中國嘅喺度，啊？佢其實幫緊中國。邊個啊？特朗普點解啊？佢而家幫中國㗎，佢而家整到冇自己美國㗎，如果咁做法，即係你睇咗表面啲嘢咁樣，但係佢總之即係咁講，內心你唔知係咪內心啦，但係佢而家行為而家幫緊中國㗎，完全幫緊中國㗎喎，整死美國自己㗎喎。點解會幫中國？我唔知啊，我唔知佢心係咪真係，我唔知有啲人話佢間諜。即嗱呢樣嘢你唔好理真假，但係個行為而家幫緊中國，整死緊自己美國。我問你點解啊？因為我睇啲網嗰啲，我睇網上嗰啲 video 話咧，80年代咧，特朗普咪咩六次破產六次冇事嘅，嗯。好多都係俄羅斯幫佢嘅，佢係80年代身邊好多朋友俄羅斯人嚟嘅，俄羅斯嗰啲好有錢嘅人嚟㗎，甚至可能啲同政府有關係㗎，係人哋捧佢出嚟，令到佢發咗達，佢後尾破產。又係俄羅斯救佢嘅，即係次次唔同人啦，但係嗰班人都係俄羅斯人嚟嘅，即係我唔知係咪次次啊，但係起碼有我聽講起碼2、3次啦。都有人都話佢係俄羅斯間諜。喂，你見唔見到佢一見到普京就好似下屬對上司咁樣嘅，好有禮貌咁樣嘅。佢而家整中國都唔整俄羅斯㗎，但係佢而家整中國其實係害緊美國㗎，你知唔知啊？佢而家係整冧緊美國喎。唉，唔知。報應啊！美國咁樣搞人哋咁多年，而家咧，即係咁啊總統整冧咗。啊。我聽咗唔知係咪啊？不過有人就話係咯。而家中國都好嬲而家。嗯？中國都好嬲。咁咪正常咯。係咯。咁咪就係話佢其實可能係做緊戲嚟㗎。咁你中國唔嬲，你唔俾佢，中國冇藉口去咁做啊嘛。佢咁中國特朗普俾機會俾中國發火，啲嘢唔，譬如佢咩軍工企業，直情唔出嗰啲乜乜物咁樣。佢其實而家總之佢有心定我冇心定好啦，佢而家係整緊美國，害緊美國。總之報應啦，美國咁害人哋，用啲 CIA 咁搞人哋，而家。你冇買股票啊？我冇買美國啲啊？我冇買美國啲冇啊，賣晒已經後尾。只用美國買嗰隻 AIG 啊嘛，擺咗10幾年都蝕錢嘅。你而家冇出去食飯㗎啦？唔出㗎啦，全部唔出㗎啦。安全起見。大把人咪又咁死。佢有事佢自己唔知啫。有咩事啊？我都成日出去食飯嘅。我最近出咗個咩啊？我啱啱去 WhatsApp 俾你睇啊，拎你望下。我都話而家啲 CIA 咧喺食物落嘢啦。嚇？咩話？食物落嘢，我遲啲俾你睇啦，唔好講咁多先。你但係其實我講得好似已經。我當年一稻苗我都俾人害過啦。
我咪同佢講過嘅，嗰餐嘢喺個咩？嗰、個有一個人個頭好多白頭髮嗰個咧，嗰、個白頭髮。喺我界嘅，但我就同佢冇乜嘢嘅，佢又唔係話，我就冇乜戒心啊對佢。嗰次喺邊度啊？喺九龍嗰度咩啊？黃埔咧，黃埔有一個以前黃埔咪有個咩啊 UA 定係成層 UA 嘅嗰個戲院嗰度咪好多食肆嘅，好似嗰陣時嚇蔡瀾美食坊啊？類似啦，總之喺個 UA 嗰度啦，唔係喺嗰個黃埔嗰度啦。咁咧佢又去間分，而家唔知邊間嘅。總之佢有間嘢喺裏邊開嘅。咁嗰陣時佢有好人請晒我哋全我哋個班啦，第9屆啦，去食嘢。後尾仲有另一個又好多白頭髮嘅，不過好好人嘅。另一個加料，即係一個就請佢去個餐廳食，另一個就再擺餸加料。咁咧通常食唐餐咧就擺啲餸喺出邊，大家落夾嘢翻去食噶嘛。咁食下，突然間有一兩味咧，就有專人拎俾每一個人放喺個人前邊，即係譬如有人專人拎俾我放喺我前邊，我當時已經諗住死啦，咁嘅樣就有問題喎，你咁專登俾我可以落嘢害我喎，咁我諗我嗰時考慮食唔食，但後尾咧又望到你幾望落幾正，即係我覺得機會唔係咁大，同埋嗰個人啊應該冇乜嘢嘅食，我唔同佢講過，食完之後咪肚瀉咯，喂腸胃炎咯，去睇醫生醫唔好。後尾搞到去咗尖沙咀嗰嗰啲咩藥房，嗰個藥房好有名啊，唔記得咩名。後尾有個人都識咗好耐啊，嗰個咧90年代，因為我成日幫阿姨買藥咧，揾佢喎，阿姨指定去嗰間藥房。咁咧佢俾啲藥我，好神奇喎。佢話俾3日嘅啫。我開頭食咗第2日都屙緊啊，我死啦！我諗第2日都屙緊，得翻1日。咁我諗住都唔，但係即係你明白，照計食西藥睇醫生又醫唔好。佢俾3日，第二日食咗2日啊，都有事。啊，真係第3日食完最後一粒冇事喎，真係咁神奇啊！咁之後我咪同佢講咯，逢親唔係嗰次咁樣醫好咗之後咧，一有傷風咳咧，一有傷風咳咧，我食完啲傷風咳藥咧，就輪到腸胃炎啦，係咁瀉到要買嗰啲藥食3日，第3日先好翻。一直咁樣講，去到19年之後咧，新冠肺炎咧，咁我就因為新冠肺炎就即係盡量唔好咳啊嘛，咁我就好保護自己，咁啊冇咳過。後尾我喺網上將啲嘢寫出嚟，寫完出嚟之後咧，嗰次2、3年喺北京咳，冇再吐瀉啦，即係冇再腸胃炎啦。即係話都話稻苗學會第9屆有人係間諜 CIA， 即係我唔知係 CIA 定美國間諜，我唔知點講嘅。總之有班友好多嘅，嗰條友咧就我咪同佢講，後尾我懷疑就咁個人就係咩咧？咁個人就係嗰個阿強哥咯。因為我喺稻苗學會冇同人鬧過㗎，冇同人鬧過。我係嗰次有4個人，其中一個你喺嗰次去唔知食咩食完嘢之後攞車點樣，後尾同佢鬧，咁佢又唔駁我嘴，係咁鬧佢。我係鬧過佢一個人啫嘛，我冇鬧人。咁後尾我都唔記得咗啊，咁咧嗰次咧19年咧10月咧參加讀得黃博士嗰啲聚會咧，我見到嗰個咩啊曾國標啊，全身黑色衫啊，我都知道佢係其中一個。我嗰陣時仲懷疑係佢添啊，因為嗰陣時候已經唔記得咗強哥面，因為其實鬧好小事啊嘛。直到最近咧，我上一年喺街望到強哥有間叫大家食啊嘛，我望咗佢間嘢，記得強哥，咁我記得翻我同佢鬧過交，咁我諗起啦，落嘢害我係佢，因為你話就算係曾國標啊，曾國標佢對我笑口㗎，佢唔會，你話頂籠佢有啲人憎我，佢又間接透過佢害我，就算點都，就算係佢啊，佢都係聽 order，佢係可能收錢啊定點樣啊。真正嘅主謀咧係得個啫，因為冇人，我冇得罪個人。澤哥我唔會鬧佢噶，就算達哥可能唔中意我，大家都冇，但佢啊嗰個強哥係鬧，我係鬧過佢咯。嗰個曾國標都係奇怪啦，曾國標嗰陣時做咩啊？佢去做健康食品，
你知唔知你一個細公司做健康食品，你冇後台，你點可以咁強？點可以壯大啊？佢嗰陣時又買樓又買車，即係咁易我都做啦。咪強哥咯，應該強哥啦，應該係噶啦。嗰陣時候我記得因為強哥又同阿澤哥好熟噶嘛。有一次食嘢，我唔知你喺咩度啊，喺西貢喺邊度？澤哥講咗一句嘢咧，係冇人知嘅喎，係關於我，佢知道咗喎，佢係唔可能知道嘅。咁點咧？咁啊，佢點可以知道？普通人唔知道，冇可能知道嘅，除咗佢有啲特殊嘅 source，佢係特殊身份咯，美蝶咯。即係其實澤哥可能都同美蝶關係。咁啊，強哥識佢啊，或者強哥話俾佢聽，或者佢自己都係。其實電磁波咧唔係淨係你身體震盪㗎，全身都得㗎。我去搞個流鼻水啦，腳痛啦，甩骹啦，好多嘢都係電磁波搞㗎。咁即係話其實你身體上有咩病咧，其實未必係有病，係俾電磁波搞緊嘅，你唔知㗎。佢唔搞你，你冇事㗎。肚脹唔知係唔關事啊。咁樣啊，班人可以咁樣去背後搞唔掂，即係類似呢個概念啊嗱，佢背後嘅原理我唔知啊，即係嗱你有手機有遙控，唔係你有個遙控撳一撳掣，你可以開冷氣啊嘛，你唔需要去撳，你唔需要去冷氣機嗰度撳一撳掣，個冷氣着咗啊。咁即係而家等於一樣，人哋有個遙控撳一撳掣，我身體裏邊嗰啲嘢就會有 action 噶啦。即係佢係透過啲食物或者水咧，將身體咧，即係身體咧，其實人其實係有半導電嘅，我唔知講得合唔合當啊個形容詞。你飲咗啲嘢之後咧，就令到你半導電變咗導電，即係等於個電腦啊。咁之後咧，佢撳一撳掣咧，因為震盪，我身體震，因為我身體咧，佢可以令我身體震盪啊。我唔知咩原理，佢可以控制到我，但係我用震盪原理啊。佢神經細胞有叫做觸鬚啊嘛，咁兩個神經細胞，譬如假設兩個神經細胞觸鬚掂住，即係等於電腦 on 離開咗 off， 即係譬如舉例屙尿咁樣啊，你兩個觸鬚掂住就屙尿，離開就唔屙尿。本來我唔急尿嘅，分開咗嘅，佢震到嗰兩個觸鬚黐埋一齊，咁樣就會令到你屙尿。即係我憑我嘅即係經驗啦，去推理啦，因為真正情況可能唔係咁，因為可能有啲好高深嘅我唔識啊。即係佢類似咁嘅原理啊，即係等於開關 on off，佢黐埋兩個觸鬚掂埋一齊 on，離開咗 off，佢靠震盪啦，將佢人為咁樣原本黐埋分開咗佢，話原本分開嘅，佢黐埋佢，咁令到你流鼻水啊，好多嘢啊都係搞。我啊喺上年9月啊，9月唔知3號定係8號，我沖緊涼，發現我手臂咧點講啊？即係譬如有時候你個手咧唔覺意可能點講戒到啲嘢咧，你咪有條痕嘅，你明唔明講咩？即係我唔係講得好嚴重，譬如好嚴重咧，你直情個痕好深，會流血出嚟噶嘛。但可能你少少嘅，佢有條痕，但冇流血，點解？可能有少少血啦，紅色啦，但冇血出嚟嘅，你明唔明講咩？但係有啲招，即係慢慢會出啲招嘅。佢可以自己咁做出嚟喎。我開頭我點講啊？我開頭嗰排我突然間，咦？點解我手度會出招嘅？我明明冇碰撞過，即係冇碰撞過。咁第一次係咁，咁第二、第三次我開始留意，我留意晒我手嘅位置，邊啲地方有，邊啲地方冇。後尾我發現呢明明地方冇出現咗。咁直到有一次沖涼，佢又整我，佢整緊個中途我望到，你唔知通常你而家譬如你刮傷個手啦，你係出邊傷個內裏邊噶嘛，你明白？個傷痕係佢出邊刮出嚟噶嘛，係出邊刮到你手，係出邊入去裏邊噶嘛，你明白我意思？佢相反，佢喺裏邊滲出嚟喎，即係裏邊即係手個皮膚裏邊，可能距離
兩 mm 咁樣啦，已經形成咗啦。佢滲緊出嚟，出邊仲未形成，已經開始形成緊，但係仲未形成晒。我見到話大佬咁條痕唔係我刮傷嘢喎，係裏邊自己刮自己，裏邊自己變咗條痕，伸展去出邊喎。咁邊個見到我影咗相？影咗相之後 send 俾中央，我影咗相之後咧停止咗喎，即係原本佢應該再過一陣應該出邊條痕會形成㗎嘛，佢停咗喺度唔再喐喎。咁後尾我點講係啊點樣？哦係啦，咁我再話俾人聽，自己停咗唔再喐啊！我話俾人聽，我自己 recover 係後尾佢自己 recover 啲嘛，幾好笑。佢唔係咁樣，佢係影咗相，咁我唔再繼續。咁後尾咧，自己試圖 recover 消失啊！咁我睇到我又話，一講完之後咧，佢唔再消失，總之停喺度，又唔惡化，又唔消失，慢慢等唔知幾日，佢自己出招啊，咁自己冇咗咁樣。咁恐怖，個科技真係好犀利。其實真係我懷疑咧，咁啲科技真係可能真係咩？有啲人咪話美國有啲外星人嘅，咁啲真係可能啲係，好啦，真係啲科技好神奇喎，真係可能真係佢哋接觸嗰啲外星人咧，咁啲科技可能係外星傳過嚟，好神奇。我見到乜嘢真係，佢如果要我屙屎，屙尿，瀨屎，瀨尿，流鼻涕，邊個地方痕邊個地方痕，又唔會控制喎。我覺得真係問題喎，咁樣做到咁樣。我都話啦，李克強啊，即係憑我咁幾年接觸啊，根本上佢可以殺死李克強啊。李克強飲啲嘢同我飲嘅一樣，飲啲水裏邊落咗啲嘢，即係游水。李克強游水時候發一電磁波落去身體裏邊，喺心臟附近整一整佢死咗。咁之後咪話佢心臟病死咗，佢其實唔係心臟病，佢其實可以唔係心臟病死嘅，俾人攻擊。即係佢唔係一定啊，但係佢要做可以做到嘅，應該佢有咁嘅能力做到咯。係啊，我嗰陣時做咩啊？我喺網上咁講啊，而家啲水有問題㗎。嗰啲水咧，嗱前嗰排啊，而家轉咗啦。後尾我都發表咗我啲見解咧，就轉咗。即係最近幾年飲啲水咧，起碼咁2年啦。之前唔肯定啊，唔記得咗，起碼咁2年啦。即係我意思係講緊買喺超市買嗰啲水，嗰啲蒸餾水或者啲礦泉水，你飲咗之後咧，你唔想再飲第二次㗎。我唔知你有冇咁嘅經驗咧。但我記得咧，水雖然冇味啊，但係你飲完即係我唔係講你口渴啊。即係我記得由細至大咧，即係有時飲水飲完之後，你原本飲一杯，你唔想再飲，飲完之後咧，你係想再飲多幾杯，你唔係口渴。但係呢啲水有種吸引力㗎，雖然就佢個吸引力即係唔及汽水啊、橙汁咁樣，但係水都有佢自己種吸引力㗎，但係就比橙汁同埋汽水咧細。所以你會喜歡飲橙汁同汽水多嘅水，但係水都有種吸引力嘅。但1、2年咧，嗰種吸引力係冇咗嘅。你飲完水之後咧，你唔想再飲嘅。咁後尾我講咗咁樣嘢之後咧，轉咗啦。而家我而家買啲水咧，嗱你試下，你試下去超市買睇下，你講啱唔啱？你飲完之後你飲啲水之後會涼啊，即係有少少涼嘅感覺啊，即係好似喺雪櫃擺，好似啲水擺完雪櫃拎出嚟。有種涼氣係未散咁樣，佢其實落咗啲嘢喺裏邊嘅。咁種涼嘅感覺咧係遮住咗我之前講嗰啲。我之前就話，即係佢唔係味道，但係有種感覺咧，你飲完水之後咧，你唔會想再飲嘅。但係種涼嘅感覺咧，遮住咗我之前講嘅感覺，令到你咧飲完之後咧，即係你未必會想再飲，但係你唔會有我開頭講嘅感覺。之前啲水係咁，我飲完之後咧。你唔想再飲噶啦，冇乜必要唔想再飲，好怪啫。總之有啲嘢咧令到你唔想再飲咯。但係正常嘅水唔係咁樣。但係而家嘅水咧轉咗。開頭第一次買，其實我買啲樽裝水已經奇怪啦，但係可能一次半次。我而家買真唔同，我第一次買飛雪770ml 嘅，喺個藥房買係咁，
後尾買清涼嘅蒸餾水1.5 M 1.5 L嘅5 L嘅，屈臣氏4.5 L嘅，全部都係咁樣，全部都係咁樣，而家變晒，全部都。你試下去買下，你飲之後睇下有冇感覺？你飲嗰陣時你覺得涼㗎，即係佢唔係好似佢唔係完全喺雪櫃嗰種涼喎，但係咧佢係涼㗎喎。以前唔係㗎，以前唔涼㗎，佢而家加啲嘢裏邊咧，你會感覺係涼嘅。你係想飲，但係因為點解想飲就係因為佢涼，你先想飲。但係以前啲水咧，就算唔涼，你都會想飲嘅。啲水係俾人加咗嘢㗎。仲有啊，我咪有骨質疏鬆同埋腎石嘅，呢啲全部啊都係喺個惠州醫院裏邊俾人落嘢害我。之後我上網查一查，嗰啲腎石咧，原來你咩腎石同埋骨質疏鬆，好似骨質疏鬆，骨質疏鬆咧，原來你食嗰個咩啊？你食嗰個洋葱素可以醫喎，我唔知佢醫嘅意思點樣啊。只要我日日食洋葱素，咁我其實唔可能有骨質疏鬆。我冇食咪係嗰個月喺個醫院裏面冇食到咯，係好明顯人哋落藥係令到我有事。腎石仲係啊，腎石一樣啊。原來 NAC 啊，乙醯半胱氨酸啊，可以令到你嘅腎石咧自己嘛解體，從小便排出嚟嘅。咁我日日都我食咗幾年 NAC， 幾年洋葱素，我其實身體上唔可能會有腎石，同埋唔可能會有腎石，同埋有骨質疏鬆。我冇食嗰個時間咪喺個惠州啟康醫院同埋北京嗰時，北京嗰醫院3個月，同埋喺惠州嗰1個月冇食咯。同埋俾人哋喺食嘢咪落嘢害我。如果仲有個咩前列腺肥大同埋前列腺咩鈣化，我都唔知點，咁我仲未知道點醫啊前列腺鈣化。我而家淨可以食嚇，不過其實應該都係洋葱素啊，身體上所有。你啲洋葱素大晒咩？唔係，不過可能佢未必可以醫得晒，但可能會醫好少少啊。你講啱啊，可能未必可能可以完全克服晒啊。咁但係查咧咩辦法可以醫啊？而家俾人害我咩害我？一個就係話咩係啦，嗱我最近我做咩添啊？我懷疑啊，佢哋而家係想整緊習近平啊，整咩即係想去害習近平啊，想習近平被病死啊！哇，習近平個肚腩咧大到啊，好恐怖而家。同埋我睇佢訪問嗰啲咩，而家咪最近訪問咩越南、馬來西亞同好似柬埔寨嘅，佢飛機落飛機咧行路唔穩定啊，已經身體有事嚟嘅。其實習近平咧係好犀利嘅，佢啲政策，佢嗰個咩啊，佢嗰個即係個政策，我諗未必係習近平嘅，可能背後亦都有一班人嘅。但係總之，習近平咁個隊伍咧，佢好厲害嘅。佢而家打到美國咧唔掂啊，真係好厲害。真係中國出到習近平咧，真係點講啊？真係有幸運啊！明白？即係習近平咧有弱點就佢唔夠以前嗰個胡錦濤同江澤民靚仔，佢外表就輸蝕咗。但佢裏邊嗰個心思咧係好厲害、好叻、好犀利。咁個咧胡錦濤同埋嗰個咩？胡錦濤同埋江澤民係冇嘅。江澤民同胡錦濤咧，江澤民照聽鄧小平講，鄧小平可能好叻，鄧小平就好犀利。我唔知，因為鄧小平當時太細，我唔知啦。胡錦濤嘅人就好好，好 nice，但係咧佢都點講？即係佢咪就係整到香港中國經濟好咯。但佢冇個戰略對付美國嘅，人哋習近平有啊，好嘢習近平。所以你明白，一咁叻個人咧，佢哋咧整唔，即係一係就整到鬧習近平咯，鬧到希望佢落台咯，落台唔到咧，因為共產黨滅亡咯，你滅亡唔到咧，佢就會整死習近平。係咪你諗下係咪？因為好簡單啫，你唔夠中國鬥，你一係就整死習近平，換個第二個分上嚟，或者親美嘅，咁我可以解決咗美國問題啊。所以佢而家係想整死害緊習近平。我同佢講食物好得，因為你即係習近平，佢可以即係佢可能有人可以 check 到啲食物有冇俾人落毒。但係而家人哋唔係落毒啊，而家攞生化嘢啊嘛，你唔係即刻死啊嘛，整到你有病慢慢死啊嘛。同埋其實都唔使點整啊，你整到習近平肥咗之後，如果習近平好肥啊，你肥咗之後人肥啊自然多病㗎啦。
咁你到時好多藉口整死佢啦，係咪？到時咪整到佢心臟有事，咪話心臟病死咯，好多嘢整佢，糖尿病啊，好多嘢整佢啊，好多藉口啊，明白？佢其實而家只要佢去食一餐，嗰啲廚師每一次，我嗰陣時咪試過咯。我喺2019年，我嗰陣食啲嘢食完之後，個心咧，胸部啊痛㗎。咁啊咁多年咧，如果我冇乜做運動咧，我食啲嘢咧食得多會咁樣嘅。但係當時候咧，我運動好多，我就奇怪點會咁樣發生嘅？因為當時我成日我懶啊嘛，唔出街買嘢，成日叫工人買翻嚟啊嘛，食咗4日都胸痛。咁後尾咧，我出街，我當時都懷疑啲食物有問題啊。咁我出街，我去一間餐廳係平時唔去開嘅，之後做運動冇事啦，心唔痛啦。即係我買，即係咁幾日工人買啲嘢係有事，但係就應該唔係工人落嘅。我記得買嗰啲嘢去大家樂、麥當勞同埋新超記。佢咩啫？佢將嗰啲咩脂肪，即係平時可能人哋落啲脂肪係少量啫，佢我食嗰啲裏邊份量多，可能多幾倍咁樣，食到我心胸痛咯。咁好簡單嘅，我喺習近平裏邊落啲嘢落到，直到你肥，每一餐少少，每一餐少少咁樣。佢啲人通街都係嘅喎，你冇辦法避到嘅喎。或者係你就算習近平訪問俄羅斯啊，嗰個廚師係普京嘅，佢都可以落嘢害習近平啊。唔係普京想啊，咁你普京控制唔到，可能佢都害緊普京，你明白？即係而家問題咁好嚴重問題啊！呢班人啊，佢咁做法咧真係有問題。即係習近平好恐怖，肥到真係，佢再咁落去唔掂啊！真係，佢一定要節食同埋要減肥先啊！你再肥落去啦，佢再肥落去啦，到時候咧佢可以整死佢噶，好多藉口死咗之咪話自己話佢心臟病啊，話乜病咁樣。不過佢國家元首又唔可能好似我咁樣啊，即係佢唔可能啲嘢送上去台面俾佢一個，即係有啲嘢煮好晒擺喺佢面前俾佢食嘅，嗰啲嘢就唔可以食嘅。會有事嘅，你一定要去，即係點講？你一定要係啲譬如一碟餸一齊食嘅，或者係好似我咁樣，我自己去一個地方已經煮好晒啦，我自己揀嘅，咁先至比較安全，咁都有機會有事啊。但係叫做比較安全啊。如果習近平坐喺度，人哋煮好晒啲嘢放喺面前，哇！人哋攞嘢你食，咁碟嘢明知係習近平食㗎嘛，大佬，咁啊落啲嘢你食咗咪有事咯？普京都係啊，你覺唔覺普京就肥咗啊？最近幾年係啊，係咯嗱，咁幾個人，習近平、普京啊，唔係鄧炳強又咁樣喎，華基又咁樣喎，另一個叫咩啊？另一個佢下邊嗰個咩？個個都咁樣喎，但班人個個年齡係唔同嘅喎，點解無端端幾年大家都肥咗嘅？咪去食啲嘢俾人落咗嘢咯，佢哋未必信嘅。郭正同呢個叫做。又係肥咗啊！3、4年前我開頭睇佢冇咁肥啊，又肥咗。郭正同咧個個年齡唔同啊，郭正同係40零歲啦，華記50歲頭啦。我唔知你知唔知邊華記50歲頭啦？鄧炳強同我差唔多年齡啦，同我同年啦。前2年已經肥咗啦。不過佢就好似佢又有減，係後尾又減翻肥，但係都係肥咗。鄧炳強、華記、郭正同、習近平、普京，佢哋個個年齡唔同喎。個個都係咁幾年肥咗喎，點解咁啱？因為肥咧，你肥咗咧，到時候可以好多藉口去整一個人啊，明白？肥咗可以話你糖尿病，整咗我阿媽啊！我嗰陣時候2020年離開，佢都冇糖尿病啊！我21年翻嚟前幾個月佢先有糖尿病，其實佢都可能俾人整。你唯一安全就係要咁樣買法。咁買法都唔係一定安全，但比較安全。如果你去一個食肆嗌個餐，佢明知係你食嘅擺喺度俾你，已經有機會落嘢。普京無端端肥咗，普京幾年前肥咗啦，習近平越嚟越肥，肥到行路去落飛機啦，直情好似個人腳步唔穩咁樣啊！
咁之後咧，哇！個肚腩咧，你側邊看咧打得好犀利㗎，好恐怖啊！有問題啊！佢一定要留意啊，唔係就好危險啊！真係。嗱，呢個 program 啦，而家俾人改咗啦。你喐嗱49.20啊，你喐佢咧，你唔可以唔可以每秒咁喐嘅。之前差唔多可以每秒咁喐嘅係啊，49.20。嗱，佢褪得好快，之前唔係嘅，已經俾人改咗啦，即時改啊，49.20睇下。嗱，每4秒咁改，之前唔係噶，俾人改咗已經。馬斯克都係啦，馬斯克都肥咗，我發現。馬斯克其實都肥咗，開始肥緊，佢面啦闊咗。嚇？馬斯克肥咗最近，個面咧闊咗。馬斯克食嘢咧係要俾人驗過有冇毒噶。咁但係佢而家唔係落毒害你噶嘛？落毒我驗到啊！佢而家落啲嘢，譬如加多油膩嘢，令佢肥啲啲，令佢每一次肥少少咁樣。咁你唔肥一邊有肥噶喎，佢或者攞生化物質，你又冇法驗到啲生化物質，基本上佢唔公開冇人知嘅。你砒霜個個知，一 check 到，但係而家生化物質同埋生化物質唔係致命啊嘛，明白？佢唔係即刻致命啊嘛，佢整到你自己有病，第時慢慢病死啊嘛。馬斯克都有事啊，陰公，唉，馬斯克得罪咗深圳政府啊嘛。馬斯克、習近平、普京、華基國正同、鄧炳強啦，嗰個咩啊？特首啊唔見佢肥喎，李家超，你睇佢，你見佢肥過？佢唔肥嘅我哋，我都話咁個李家超係間諜嘅，以前話佢，不過而家佢點都好啦，就算間諜都好啦，佢立23條都好難得嘅。講真，佢立得23條，佢就算間諜都好，都得罪咗美國。佢就算係間諜咧，都係雙面。即係李家超可能好咩，都可能要向上爬啦，向上爬要越插美國鞋啊，做美國間諜。而家習近平要佢立13條，佢立13條，佢咩都係為生存啊，為升職啊做間諜啊。佢做間諜都咩啊，都得罪咗美國嘅。而家佢立即係立23條。咁啊，梁振英都唔立啊！梁振英話咁愛國，佢都唔立13條。因為梁振英啊係同我一樣啊，俾人哋落咩電磁波控制緊嘅。我嗰陣時候喺咩 Messenger 啊 send 啲 information 俾阿梁振英啊，即係一開始就 send 電磁波啲嘢，佢後尾直情唔騷我，直情 stop 咗我 send 唔到俾佢。梁振英以前好好啊嘛，喺稻苗嗰時見過佢噶嘛。嗰陣時候啊，我記得佢一次佢咪喺嘛，佢咪喺台灣度有個講座嘅，我聽佢，我攞相機影佢啊。佢原來對佢有印象，我唔知道啊。後尾大約半年後咧，大約11月啊，我喺地鐵見到佢喎。當時我好攰啊，我喺尖沙咀站咧我記得應該翻去銅鑼灣去跑步嘅。咁大約可能下午嘅時間，我唔記得幾點鐘，可能2-3點啦。咁嗰個車廂一開，咁我就你知一入去就有個扶嘢噶嘛，我扶住佢。咁佢原來佢就大家佢就喺我隔離喎，即係佢同我前面，即係我前面有個人。嚇咩話？你講咩？聽唔到你講咩？咩話？唔係，佢同我中間有人企喺度，即係我前面有個人，個人後邊就係梁振英，但係梁振英好鬼死高噶嘛，咁但我好矮噶嘛，嗰個望就望唔到梁振英，望到前面個人，我唔知梁振英喺我隔離，但梁振英望到，因為好高啊嘛，佢望到我，但我望唔到佢，咁我合住我就合，我一入去我望唔到梁振英，咁我就扶住佢就孭埋眼，因為好攰，咁到金鐘我開眼，咁我開眼咧，咁我唔打喊望點樣，咁我頭咧就向上邊就望到梁振英喎，原來梁振英嚟喎，咁我開眼咧見到佢咧，佢就笑口同我打招呼，咁好奇怪，佢點識我啊？咁我淨係喺嗰次睇咩？我嗰次喺茶班嗰度見過佢啫嘛，即係原來我好似影相咧，
佢記得我喎，我都唔知喎，嗰陣時先知喎，原來佢記得我喎，佢同我打招呼。咁你諗下，佢咁樣都同我打招呼，我喺 Messenger send 嘢俾梁振英，佢一聽到第一講先講電磁波，佢 stop 咗，我以後再 send 唔到俾佢，即係 send 俾佢，佢冇反應咯，明白？咁佢唔係咁嘅人嚟噶嘛，咁即係話俾你聽啦，係啊，後尾仲點樣咧嗰次點樣樣咧先啊？係啊，仲有啊，我嗰次咧仲有啊，咁我去咗金鐘，咁啲人走晒啦，咁佢咧就坐低，去坐喺個空凳咧，就坐喺空凳裏邊。咁當時候嗰個車廂咧，除咗梁振英同我啦，可能得翻仲有兩三個人喺度啫。咁我咧就諗住咧，趁冇人咧，想同佢講嘢。佢唔睬我，佢唔出聲，即係唔係唔睬我，耷低頭我即係佢唔想，即係意思佢即係暗示我，即係暗示咧唔想同我傾偈。咁我識咗我咪走咯。咁當時唔明點解，我而家明啦，因為我嗰陣時候唔知有間諜噶嘛。當時我車廂除咗我同佢，仲有兩三個人，嗰啲就係間諜，喺監視緊梁振英。所以梁振英知道佢就唔出聲。但係嗰陣時候唔知，我諗十年後我而家知道啦。咁今次就係啦，嗱，今次我 send 嘢俾佢，完全唔答。咁即係話咧，佢因為我先係講電磁波啊嘛，咁我就懷疑佢其實就同我一樣，俾任呢有電磁波俾人控制緊，佢唔夠膽出聲，一出聲可能有事咁樣。因為你諗下，梁振英點解佢唔立13條嘅？佢咁愛國，佢立唔到，有人控制緊佢啊！聽唔到。我懷疑你都係咁樣樣，你而家係咪俾人勒索緊啊？要挾緊啊！我覺嚇，咁樣我幫你同中央講講話聲俾佢聽，你係俾人威脅要挾緊，我覺得你都係啊，其實你係俾人要挾緊，即係我感覺到啊。咁你所有法官咧，就算啲法官唔係黃嘅，嗰啲咩國安法法官講一大輪嘢，鬧一大輪嗰啲被告，鬧完之後輕判，都係輕判佢嘅，放佢走，又話即係藉口又，真係即係俾條生路人行咁。其實佢根本上佢係俾人要挾緊，我懷疑就係。我相信啦，佢隨時可以下一秒，我相信咧佢可以下一秒要我死，我就即刻死嘅，信唔信？可以做到，佢唔做嘅。所以我條命而家係俾人控制緊，隨時可以死嘅。即係只要你飲咗啲水或者係啲食物係對電磁波反應大，佢控制喺身體，你就有事嘅。真係有問題，咁班人咁樣做法，呢啲係反人類咁嘅行為，真係咁做法，犯咗刑事，好嚴重刑事法，喺大眾嘅食物裏邊落嘢，好嚴重嘅罪行嚟嘅，大佬。你唔好理話你好最有錢，世界上最有錢啲人，你就可以豁免喎。即係其實特朗普啊，有啲蠢，佢應該派多啲人照住馬斯克，保護馬斯克。派多啲人擴大嗰個咩多係嘛？擴大嗰個咩政府效率部，擴充人手，多啲人保護馬斯克，俾多啲權馬斯克。即係你美國啲富豪啊，佢哋嘅身家係而家國債4倍。我睇上網睇視頻有佢咁講，當時好似唔知32萬億定35萬億一輪，唔知最近1年嘅，即係人哋成160萬億。咁你深層政府啊，你貪污啲人啊，只要係160萬億裏邊1/4啊，你只要捉到班人出嚟，上法庭定罪，充公啲財產，你將佢充公財產已經可以冚晒國債啦，使乜搞中國啊？佢搞到咁蠢啊！佢其實可能知啊，不過佢唔夠膽喐深層政府嘅，同埋深層政府啊係好大噶，而你而家富豪160萬億啊！我相信起碼一半啊，係深層政府，甚至3/4都係深層政府啊，可能只有少部分嗰啲人係正當手段賺出嚟嘅啫。你將啲錢充公晒，你美國政府即刻富有啦，還晒國債之後仲大把錢啦，即係派啲錢俾人民，捉班深層政府坐監啱啊！兩班友
殺人放火害我，都明唔知我都唔知我係邊個，又住夠膽害我。我都話都唔知我遇到 CIA 係，我都唔知我遇到 CIA 係我不幸咧，定係 CIA 不幸就係佢遇到我。你又似佢最多同我同歸於盡。怡寶1.18L水12支全部飲晒，11支係之前飲晒，有1支係今日飲晒。清涼水飲咗1支，另外有1支飲咗大約600ml，即係今日大約飲咗3.28L水，再加500ml 朱古力牛奶。前邊嗰排係今日飲嘅，22號凌晨4點35分之前冇飲過水。